係跟住芬姐煲呢個年輕人一定要飲嘅湯啊！嗱，攞木骨做咩啊？哎呀，周身骨痛啊！你啊，個親家知道我啊，周身骨痛啊，喺平沙島啊，特登攞咗條粉果俾我煲鯪魚啊！哦，哇，飲完之後就唔會覺得痛啦。哦，即係濕濕熱熱咁啱。係啊，個人如果又濕濕熱熱啊，條頸又梗晒啊，或者係好唔喐啊，哇，嗰啲你就用粉果煲鯪魚就得噶啦。哇，我仲加咗一樣嘢落去啊，飲起好好飲嘅。煲俾我飲啊！係啊，你又飲？你有冇周身骨痛啊？有啊，真係攰賴賴。好啦，入去煲啦。記得，跟住芬姐煲呢個粉果啊，呢個粉果鯪魚湯。咁咧，呢個湯裏邊芬姐落咗啲嘢，更加之好口感，更加有益嘅，就係落咗呢個眉豆啦。啊，落幾個嘅馬蹄。好，粉果係點啊？我哋買咗翻嚟嘅粉果，唔好話批咗浸皮喎，浸皮先係清熱嘅。呢啲粉果就靚啊！嗱，呢個就係平沙島嘅粉果啦。嗱，粉果咧仲要教大家下點樣去切啊！嗰陣皮咧省咗就唔使整出嚟噶啦。留翻塊皮先好。嗱，咁樣去切，咁樣橫橫切，嗰啲粉果先至係冇根嘅。一定要熱鑊冷油，如果時候燒興就鑊先。嫲嫲話鐵鑊煎魚會黐嘅喎。邊黐嘅啦？我話知底嗱，邊黐嘅嗱，仲有一樣嘢啊，奶奶，即係嗰條魚唔好喐佢，唔喐喎，好嚟震驚一陣間漂魚嫲嫲唔黐咧，芬姐送隻鑊俾你。黐咗我哋送俾你都唔會。好嘛？嗱，知唔知？嚇，咁啊，即係要送隻鑊俾你啦。送隻鑊俾嫲嫲，一陣攞上車。嗱，睇下知唔知？嗱，呢個重要嘅好飲就係落呢個眉豆啊，奶奶落埋呢啲馬蹄啊，馬蹄本身好有益嘅，實質細路仔煲湯咧嚇。嗱，啲粉果就連皮咁樣去切，哇，滾行水落咧就香好多啊！好香。佢啊，主要有粉啊，落埋兩塊薑片落去。一定要水滾，啲滾到行啦，我哋先至好放嗰度。嚟嗱，我中意咁樣掉魚落去，就咁樣去煲。煲完之後飲嗰時咧，用隻格西就得㗎啦。哇！嫲嫲都流口水啊，係。奶奶，今晚啲飲呢啲湯先走嚇。嗱，猛火先煲佢10分鐘，全程1個鐘就 OK 㗎啦。有啲人中意佢香啲咧，你可以1個半鐘嘅。生仔啊，一定要煲呢個湯佢哋飲啊！哇，特別條頸梗晒嗰啲啊，真係啊！條頸梗晒嘅，真係喎。同埋呢度牙肉大晒嗰啲啊，呢個就啱啦。放1羹鹽，唔好太鹹，太鹹飲咗會喉乾。好，年輕人一定要飲嘅湯啊！嗱，嗰啲骨啊，你睇，哇，小心啲去飲啊！